我哋咧成日都係有一個誤解，就係覺得愛係必須要某種形式，係我想要嘅形式，好多咪喺裏邊嘅。我哋要訓練翻自己，或者係好臨在喺呢度，因為喺呢度我先感受到當刻我身邊所有發生嘅事，而嗰個幸福已經喺度啦。當然啦，因為正正就係社會成個世界，其實呢個物質世界咧，就係因為我哋活咗喺一個時空入面，我哋學識有過去、有現在、有將來。我哋活咗喺時空世界入邊咧，我哋大部分人嘅心智嘅狀態咧，唔係喺過去就係喺將來噶啦。即係我哋成日都回想咧，你試下諗下，我哋每日諗嘅咧，其實有9成半至到9成9都係重複嘅思維嚟嘅。咁所以我哋活咗喺我哋嘅過去入邊，然後亦都投射咗一個將來。所以我哋面對過去，可能我哋會怨恨，然後面對將來，我哋可能會擔憂，然後呢啲就係令到我哋好拉扯。就算我面對另一個過去，可能你係開心嘅，然後期待你嘅將來要去延續呢個開心。呢個亦都係讓我哋唔係喺當下，大部分人都冇活在當下。所以活在當下唔係講緊我哋要快啲使晒我哋嘅錢嘅意思，而係真係可以進入呢個 moment，去感受。其實即係我一講呢樣嘢就會停咗落嚟，就係因為去感受呢一切嘅存在嘅嗰一樣嘢咧，唔係可以形容噶，即係你去感受呢張台喺度，然後感受呢一切喺呢度，地下喺呢度，呢個就係幸福啊！哇，上天 provide 咗幾多嘢俾我哋，即係我哋可以去感受，哇，一埲牆支撐住，俾個 shelter 我哋，然後有張台可以俾我哋去放美味嘅食物，有水飲，生命之源。係我哋可以去即係看清，其實一切都係幸福。有燈呢啲真係上天 extra 俾我哋嘅恩典。就算冇呢啲嘢，其實我哋都係生存到嘅。但係現代人就係我哋會不斷要求更加多嘅物質享受，然後尤其是睇好多 social media 嘅時候，我哋好恨人哋有嗰樣嘢。然後我哋會比較心會出現。咁呢個亦都係令我哋錯過咗現在呢個臨在呢一刻嘅 moment， 因為我譬如見到 social media 上面，哇，其他人去嗰個地方或者食嗰樣嘢，或者去擁有嗰個物件，我係好想要，但係我得唔到，我就認為我自己唔夠幸福啦。Michelle 頭先講咧，我發覺原來我前日體驗咗呢個過程，因為我有啲事發生咗啦，咁就冇按我期待嘅方式發現，咁我就好唔開心，好低落情緒。咁我做完個事情之後，就喺街度行，即係呆晒成個人。咁我就知我隻腳要不斷喐。咁我醒起而家喺海旁咪一路通道可以去到成個港島海旁。咁我就跟住啲人行，咁又好唔開心行。咁因為行一路行就覺得曬下太陽又幾好喎。咦，維港都好靚喎，又吹下海風喎。跟住但係都係敲下黑面咁樣行，好 feel 到自己行敲下黑面，好似自己喺度拍 MV 咁，睇到自己喺度海旁行。跟住行下突然之間好神奇，一下我有個感恩升起咗。咦，我對腳俾我行到半個鐘仲行緊喎。跟住我行到路喎，跟住係嗰個感恩嗰個心。就好似個開始一個轉變，就睇到，咦，頭先我唔開心啲乜嘢咧？其實係，咁我有陽光、有海風、有咁靚、咁舒服嘅環境，咁我就 feel 到自己開始個 MV 首歌開始轉咗一啲輕快音樂，其實就開心，即係唔係叫開心翻，而係輕鬆翻。之前嗰個發生令我唔高興嘅事件係依然存在，冇任何改變。我亦都冇諗到點樣出路，咁但係成個人個狀態已經唔同咗，心轉咗。係啊，我覺得就係即係去翻嗰個當下去感受嗰一刻我存在擁有嘅一切嘅美好，跟住就會轉變咗，就係咁。即係 exactly 就係其實嗰個臨在嘅力量係非常之大，因為咧其實真係唔需要任何外境嘅轉變，即係我哋揾翻我哋嘅平安、開心、快樂、喜悅、自由，全部都係我哋內在呢一刻就可以擁有嘅狀態嚟。所以有時我即係之前排即係喺一個狀態底下就覺得，其實呢樣嘢好簡單啦，個個都應該睇到啊。
有冇教咧？我而家講到個好簡單，但係都唔明點解當時自所以我己講。當時都諗，即係升起咗一個念頭，就係有冇教呢啲嘢，應該個個都知道嘅。但係當然我後來都發現啊，其實原來都未係個個可以回到呢個狀態嘅時候，咁就去分享啦，去服務啦，去服務其他人啦。而即係啱啱你提到就係佢嗰個幸福就係去進入啊，其實真係進入你感受到嘅你嘅腳步啦、海風啦、太陽啦，係進入整個世界。然後當我哋越嚟越感受到呢個一體，呢個一體唔再係一個概念，而係我哋嘅體驗去進入整個世界咧。咁我哋就會做緊啲乜咧？我哋就會唔再喺聚焦緊嗰個令我煩惱嘅嗰件事上面。世界其實好大，嗰啲令我煩惱嘅事係兆，即係幾多兆分之一都冇啊！其實都冇，其實整個宇宙無限。然後我哋認為唔開心嗰件事，其實係一個小點，微小到幾多兆分之一都冇。所以如果當我哋進入呢個整體，嗰啲煩惱自然會消散。我哋係需要一個理由而煩惱嘅，即係個煩惱嘅理由就係我哋諗緊嘅嗰樣嘢咯。但係當我放開呢個想法之後，你會發現，咦，其實呢一刻係咩都唔缺㗎喎。